嗱，今日我捐窿捐瓦嚟咗陳村啊！阿龍少成日有句説話，陳村總係咩意思啦？係嘛？村總即係代表係一種嘅沙塵不服嘅意思。評論區話俾我聽，陳村總係乜嘢意思啊？代表眾所周知啊，肥家姐咧就係中德混血兒，我老豆就係順德人，我阿媽就中山人，咁啊叫中德混血兒咯。嗱，你嚟到呢度嶺南先生。肥家姐帶你嚟揾好嘢食啦 ，Go Go Go！ 馬拉糕啊，呢馬拉糕啊，順德人咧好中意蒸糕噶，包括我阿媽在內，過年個個都蒸糕，唔蒸糕咧唔係一個家庭嚟噶啦，可以講得。步步高升。啊，反正步步高升，唔記得呢啲啊！以前窮嗰陣時咧就冇得賣嘅，炸油果咧唔能夠話人哋呢隻爆嗰隻爆噶，佢會小氣噶，佢話佢爆咧就真係爆噶，卜哩卜啦噶。但係戰隊啲唔講得啦，唔知係咪真嘅咧，阿姨啊？梗係唔係真，即係講個意兜，咪話一開又二話先講。係啦，呢個粉腸。好似啲靚仔咁，先入伍做嘢，我就叫你粉腸。要買入邊有啲糕，啲粥先好食㗎，知唔知道？仲要唔好剪咁短，一剪個短，一路捉得咁短。如果你話整唔短喎，或者好似細路仔話賓州魚捉短啊。唔係咁講啊，角咯，因公字短，因老賓州短啊！呢啲好似豬肉咁賣嘅，原來驢肉嚟喎。阿膠就係驢肉嗰啲皮啊。咁啊，買件翻去整下得唔得啊？阿哥龍話：驢肉啲皮鞋嘅，唔好抹嘅喎。佢嗌我㗎。佢又有益，但係有益啊！好啲。係嘛？哇！呢個莧菜頭啊，係啊，我使一扎幾錢呢？我睇一茶10蚊啊。一樣、兩樣、三樣、4樣，邊有10樣喺度？ 6、7、8、9、10。講錯嘢喎，使唔使幫佢買翻10蚊啊？有整翻10蚊嚟試下啦！講錯嘢啊！呢嚿嘢咧10蚊雞，我都覺得高消費啊！對於阿肥家姐貧下中農嚟講，高消費嘅。白夾啊，白夾啊！我經常佢哋都拍我㗎，哦，經常拍到你咩？都拍咗我幾次啦。係咪啦？哎呀！扎扎跳嘅，扎扎跳嘅，5蚊半一斤啊！哇！呢間市場好多嘢賣喎，5蚊一斤風鈴，呢隻嘢唔平㗎，好貴啊！睇唔睇啊？睇清楚啲個牌啊！28蚊一兩，貴價嘢嚟㗎嗰啲。呢度賣菜啊，唔憂做啊！自己種啊，都賣到15蚊一斤啊！但係一放2日要馬上食，因為好快爛嘅咧。一定放軟咗先食得嘅。嗱，今日我咧嚟到陳村市場啊，非常之多嘢賣。你嚟坐7號線坐到錦麟站，就幾個飲完茶，幾個入嚟潮下買下菜啊！我又去睇下有乜嘢筍嘢執先。阿龍少，呢啲叫乜嘢？死雞啊嘛！死雞撐飯蓋。細佬，我而家發現咗新大肉啦，豬頸肉係咪？係，超好食，灼咗佢啊，彈翻豉油油啊，落去食啊，超好食啊！呢度攞個時分嚟，有啲嘢佢而家睇嚟咧，謝謝，福氣滿滿啊！好嘅，謝謝條媽。係啊，今日呢度嘅，又認到我咧，成日關注睇係咪啊？係啊，呢位成日睇我有冇幫我買嘢咧？有啦。我要賺錢嘅咧，整兩隻招財貓俾佢發達啦！過年咧，有個福字嘅咧，嗱，呢個阿婆又望住我唔俾又唔得，攞多謝你啦，嚟，多嘅，我好中意睇你買嘢嘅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嗰條換2個孫啊，咁咪揸。 2個孫佢俾隻嗰啲佢。你俾多隻2個孫啊！嗱，呢個好有意義㗎，嗱，你睇好靚啊！嗱，呢個5棟咧，福氣滿滿咧。俾飛嚟做乜嘢啊？飛過你嗱，唔能夠咁樣嘅。咁啊，係啦，家姐啊，肥家姐，你個孫有幾大個？嗱，呢啲你啦。OK，係啊，喂，俾隻嗱，福氣滿滿。我有日見你買2隻雞喎，阿婆，我睇真係好嘢喎你。哇，咩圍住晒啊！我真係睇見點解好熱心啊！係啊，個細路仔幾大個啊？俾咗嫲嫲，啱俾個呢啲你啊！啲啊開心啊，有多謝多謝。係啊，見下你好開心。到到啲戲，今日咁好撞到你嘅。又撞到我嘅，我呢度打荷包啊過嚟。上班啊！啊，上班
啊，媽媽？小心啲，小心。啊，幾多人認得我去睇下？喺度春村㗎啦，係啊。唉，真係好有緣啊！佢話肥家姐嗱，你唔使擔遮，我呢仲真係好嘢就。好，拜拜啊！好熱清啊！下次我過呢帶多啲嘢送俾你哋啊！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